之後，佢嘅工作表現都 OK 啦，亦都好守時嘅。有時要佢提早返工或者加班呢，佢都係冇問題嘅。即係為人呢，比較沉默同埋好酷嘅，從來呢都唔太講笑話嘅。而公司去唱 K 啊去玩，佢推無可推呢先至會去嘅。當然玩得都唔太投入啦。我同我先生即係死咗老婆冇幾耐，都明白佢心情嘅。好啦，有一次我老公揸車同我一齊返公司，大概係6點零鐘左右啦。喺途中呢，我就見到呢個男仔行住路返公司喎。咁啊，身邊呢，我見到個好靚女仔，仲翹住佢嘅手添。於是我即刻同老公講啦：你睇下啲男人講一套就做一套，老婆屍骨未寒啊，就揾第二個啦。嗱，可能啱啱老公呢同人傾緊電話，又或者佢真係知唔知道我同佢講呢番說話啦。總之佢冇理我都不以為然啦。咁有一次我雖然感冒，但唔太嚴重，我老公呢就叫我休息一陣，夜啲先翻去。